OK， 入去咧就係飲酒嘅，咁你梗係要俾錢啦，你都要俾錢酒吧嘅，酒吧都要做生意啊，入去我哋一齊飲，咁咧掂唔掂啊？收到係咪？你自己 keep 咗 QR code 喎，我真係唔會 post 出嚟喎，出邊街係唔會有嘅，只有圍內人嘅限定 gathering，咁我哋可以一齊慶功啦，然後亦都可以補祝翻我嘅生日㗎。OK， 咁你會發現啦，嚟緊星期日晚，嚟緊星期日晚7點鐘，星期日喎，大佬，請留意，之後嗰日係公眾假期嚟㗎啦，咁好勁啊！你中意嗰啲 design，OK， 咁 keep 住呢個 QR code 啦，有興趣嘅朋友，你唔飲酒，你入嚟飲凍檸茶，我唔知你想，如果你想，咁到時我唔會重新做一次呢個 show 嘅，只係同大家玩下。好啦，咁啊多謝晒，唔該晒。影相啊，影大笑啊，真係影啊！OK， 好，咁我哋而家有請攝影師出嚟，咁我希望你哋每一個人咧，除口罩嘅除口罩，靚仔嘅就谷住個胸，咁又或者係即係笑容燦爛，顯得我個人真係好 nice 啊咁樣。Hello， 咁樣坐喺度，好，咁樣。OK， 1、2。